次買流嘢杯有啲怕癲嘅。你怕乜嘢啊？咩流嘢啊，大佬？你個袋有錢就得啦，豬豬。我同你講啊，即係我企我角度嚇，人哋去查流嘢，點解你唔查啲食品有冇問題？即係我唔知你認唔認同我講嘢，你去查佢係咩流嘢？點解唔有啲時間去查下食品有冇問題？因為身體差係食出嚟嘅，唔係孭出嚟嘅。我雖然講嘢大聲啲啫，但我講嘅就係事實。點解啲人身體咁差？氣候、嘢食到你病嘅，咩流嘢會唔會孭到有病出嚟啊？唔會啊嘛，你咁諗先得㗎。驚這驚那，只有身體好，你先有資格孭更耐嘅流嘢。呢個係我同你講嘅。我雖然講嘢大聲啲啫嚇，係咁講。一定係㗎。我雖然講嘢大聲，但我講嘅係事實。流唔流嘢，大佬，我孭喺身度啫。影響你喎，我影響你身體喎。但你食嘢唔係㗎嘛，你食到啲人病，食到啲人呢度咁嗰度咁，發育又早熟。小學5年級嘣一聲就飛出街咯喎呢度。你睇你以前有冇嘅？冇嘅，過於早熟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嘣一聲飛出街喎，小學咋？離晒大嫂嘅，行到出街個個大隻過我真係興㗎嘛。雖然係我係平啫，但你小學你大過我，我嬲㗎嘛，仆街！即係冇陰功嘅真係。嚇！